我哋咧就嚟到去睇睇咧 Google 個戶口咧嘅隱私同埋個安全性可以點樣做啦。咁我哋首先點樣入去咧？就我哋打開個 YouTube，係啦，打 YouTube。咁跟住咧就無論 Android 同 iPhone 咧，右下角咧都有一個叫個人中心嘅。咁我哋撳入去右下角個人中心。咁入去之後咧，你見到咧喺最頂度有個名啦。好啦，咁我哋唔好理佢呢個。我哋去揀 Google 賬戶，係啦，即係對落個 Google 賬戶嗰個位，我哋點一點 Google 賬戶。OK，咁呢度就有咗個幾行出嚟嘅，喺個名下邊有幾行嘅。咁我哋就揀咧資料和隱私權，資料和隱私權，咁樣撳佢。好啦，資料和隱私權。好，咁我哋就撥上去。嗱，好啦，你見到呢度咧，就你嘅活動記錄同埋造訪個地點。嗱，你睇到呢度啦。咁我咧喺嗰個記錄設定嗰度咧有3樣嘅。第一樣咧就係網路和應用程式活動已經開啟。第二個時間軸已經開啟。第三個 YouTube 記錄已經開啟。好啦，嗱，咁咧佢話咧，你下面嗰句寫咗你隨時可以查看及刪除記錄嘅。咁我首先睇下咧。我的活動先，撳一撳左下角嗰個我的活動咧，撳 OK 啦。咁佢就會列咗俾我咧個啲活動。嗱，你見到我咧下晝3點幾去有啲 Google 廣告啦，睇完個咁啊，琴日咧就用個 local send 咧，又去 send 個 file，又開個 WhatsApp。咁今日又睇過一啲嘅今日頭條嗰啲幾哇，佢將一連串我嘅活動咧，全部都記錄晒喺呢度嚟嘅。6月2號啊，每一日啊，點樣用嗰啲，同埋用 Google 嗰啲活動都睇晒嘅，係啦。咁我出翻嚟先呢度嚟，好啦。咁啊，如果我哋係要點做咧？咁我哋就喺網絡和應用程式活動呢度咧開啟嘛。咁我哋撳一撳佢右手邊呢個箭嘴入嚟，係啦。嗱，咁你咧撥起嘅少少咧，你就見到咧，其實咧。附屬嘅設定嘅，包括 Chrome 嘅歷史記錄啦，同埋咧就係儲存你透過呢個裝置應用程式進行嘅活動咁樣。好啦，咁呢2項我哋都 untick 咗佢，我哋都要點啊？好似而家咁樣唔揀啦。好啦，暫停咁啊，暫停咗先係啦。OK，我知道咗啊。好啦，呢兩個名寫已經暫停咗，但未得，因為點解呢樣咧？我嗰個網絡同應用程式個活動仲係開嘅，咁我要撳翻咧。開啟嗰度咧，我右手邊有一個叫做關閉，我哋撳一撳關閉。嗱，關閉呢度咧就你撳出嚟嘅時候咧，佢就會有2個嘅，一個叫做關閉即係告集，另外一個咧就叫做關閉並刪除活動記錄噶啦。咁我就撳第二個，我想關閉並且刪除我記錄活動，我撳一撳呢個第二個，撳咗之後咧，好啦，一共有3步噶嘛。咁我呢度睇翻咧就係下一步咯。撳下一步，好啦，下一步咧，咁佢就問我啦，刪除活動會有啲咩影響咧？你嘅活動記錄咁就會全部呢4類嘢啦，即係搜尋啊、翻譯啊、廣告啊、Google Play 嘅商店嗰啲咁啊。咁我繼續撳下一步，咁你可以揀嘅，其實你可以揀邊啲你唔想，你可以剔，即係你可以唔揀剔，即係好似我嗰邊我搜尋你要嗰啲，想保留我哋咪咁咯。但係如果你想搜尋啲記錄都走埋嘅話，你就揀翻佢咯，係啦。咁我揀晒4樣嘅，咁啊跟住又下一步，下一步之後咧，咁佢呢度咧就係會話俾你聽咧，系統將會永久刪除你所有嘅指定活動，例如 Google 嘅廣告啦、使用 Google 廣告啦，同埋關於 transfer 咗嗰啲 file 啊。咁我決定撳刪除，好啦，刪除咗之後咧，好啦，佢話系統正在將你指定活動從你嘅賬戶中永久移除咗。並且同你咧解除咗嗰個關聯，即係話咧佢唔再咧係記錄我所有嘅活動噶啦。咁我就答我知道咗啦。OK，嗱，咁你睇翻咧，而家咧呢個網絡和應用程式活動咧係關閉咗，而右邊嗰個係開啟嘅。咁即係代表咧，我而家已經刪咗啦，係啦，呢個已經做咗。咁我就翻出嚟賬戶，翻出嚟。翻出嚟之後，你見到咧網絡和應用程式活動已暫停，係咪？第一個啦，已經更新咗。第二個時間軸，我哋撳右邊嗰個3箭嘴過嚟，同樣一樣係咁樣。你想話要點樣去
都好有嗰個叫做係關閉噶嘛。咁我就將呢個附屬設定咧都唔要嘅，都將佢啦，冚唪唥聽已經關閉啦。嗰個附屬設定呢一個唔要啦。第二個好啦，停止分享並且刪除資料，係同意。嗱，我知道咗。嗱，第三個啦，讓系統根據時間軸資料提供個人化咧。Google 意見回饋獎勵問卷唔使啦，我哋係咪？咁我哋又繼續啦，又關閉埋。OK， 知道咗。嗱，呢三個嘅附屬設定咧，我哋關閉咗。咁而家到嗰個時間軸咯，而家我點樣關閉佢咧？我又撳個關閉，咁佢都係一樣。佢話你關閉並且刪除嗰個活動記錄，咁我又撳入去啦。OK， 撳咗之後咧，嗱，寫明嘅時間軸已經關閉。好啦，咁跟住撳下一步。下一步之後咧就係刪除，用刪唔刪除，確認要刪除時間軸嗰啲資料，係刪除。OK， 佢刪除咗，佢話俾你聽，系統正在將指定活動從你嘅賬戶中永久移除，並且要你解除關聯，即係話咧以後再唔會喺嗰個時間軸度記錄你嘅活動噶啦。咁我撳我知道咗了，啊，撳完我知道了之後咧，就要睇翻咧，真係啦，時間軸關閉咗啦。咁然後跟住咧就隔籬係開啟嘅。咁呢個又完咗咯，係咪？好啦，翻出嚟，咁個時間軸又更新咗啦。之後就到 YouTube 記錄啦。咁我又撳入嚟呢度。撳入嚟之後咧，其實咧佢係都有附屬設定嘅。咁我都係點啊？停用呢個 YouTube 觀看記錄，咁啊暫停啦。好啦，咁佢又話你聽已經關閉噶啦，而家就將唔會儲存你喺 YouTube 嗰個觀看嘅記錄。咁我知道啦。出翻嚟啦，冇咗啦。咁另外一個包括你嘅 YouTube 搜尋記錄，咁我都話我唔想你 keep，咁停用 YouTube 搜尋記錄，咁我哋係暫停唔用啦。OK，咁你設定又關閉咗，咁我知道咗，出翻嚟嗱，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上邊嗰個咧已經係關閉咗啦，係嘛？咁啊，嗰個 YouTube 嗰個嘅記錄咧係要開啟咧先再開得翻嚟，所以咧你刪咗佢之後咧。其實你幾時都可以入嚟開翻佢嘅。好啦，咁我而家喺度記錄好啦。咁呢三個咧，我就已經全部刪晒啦。所以咧，你睇翻我啲活動，咁裏邊咧就再冇咩記錄喺度啦，係嘛？已經冇晒好多啦。好啦，咁我哋跟住咧就再上嚟一個個人化廣告。咁你入邊都見到我的廣告中心都仲係開啟嘅。咁好啦，咁我哋就撳一撳入嚟右手邊嗰度。嗱，你見到有一大堆呢啲嘅嘢嘅，嗱，你好奇怪嘅，我正話之前嗰頁咧，嗰三樣嘢咧，網絡和應用程式活動咧，我已經關閉咗 ，YouTube 記錄關閉咗，使用 Google 服務所在地咧，亦都係關閉咗。咁佢咧而家又是彈翻出嚟俾你，就係點啊？有意無意咧就係話，喂，你可以開翻佢喎，所以咧你留意就係唔好亂撳。我哋係點啊？我哋係刪咗啦，已經係唔好理佢啦。咁上翻嚟頂嗰度，嗱，個人化廣告而家開啟啊，我撳一撳入嚟 ，OK。咁嚟之後咧，你見到咩一大堆嘢，唔好理佢。喺底下咧有個停用嘅，咁我就話咧我停用，係啦。嗱，佢話個人化廣告功能目前已經關閉，咁你話咧我知道啦，咁樣，咁個人化廣告咧就已經停用咗啦，即係話唔會再根據你嚟到可以去推送廣告俾你嘅。好，佢出翻嚟，咁呢個咧即刻就 update 咗啦。咁下一個咯，到合作夥伴廣告設定，咁要去合作廣告夥伴設定咧，呢個咧就睇下先，係啦，有冇特別先？相關嘅廣告先，似乎咧就冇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你都已經基本上冇咗個人化嗰個廣告，佢其實都幾難點樣設定嘅。咁你睇翻咧，你呢度後邊咧，我哋有咩特別嘢咧？冇啦，係啦，已經搞掂啦，又係咁呢度冇埋。咁好啦 ，Google 搜尋個人化，咁你是否允許 Google 咧搜尋根據你嘅 Google 賬戶資料提供個人化體驗咧？咁簡單講，梗係唔使啦，係咪？咁我都會點啊？我都會刪咗佢嘅，係啦。咁刪咗之後咧就點咧？咁刪咗之後冇嘅，咁你咪變咗咧就係
你所有嘅嘢都係咩啊？都係冇咗嗰啲，譬如你會睇到個非個人化版本嘅下邊資訊啊，呢啲咁嘅嘢。咁當然啦，即係你冇一啲，佢唔係根據你嗰個嘅記錄同埋你嗰個嘅實用開嗰啲資料嚟到去投放廣告俾你咯，就咁我哋出翻嚟，咁咧亦都係關閉埋。好啦，咁呢個 Google Fit 呢度咧，就其實係講緊咧，你有一啲嘅係智能錶嚟到記錄你嘅身體嗰啲嘅狀況嘅，包括你行路啊、心跳啊，或者你幾時嘅休息時間咩食嗰啲咁。但係如果你冇呢類咁嘅裝置咧，就唔使理佢。如果你有咧，你就要留意啦。即係話，如果你譬如你有個小米啊，或者其他嗰啲嘅智能手錶嗰啲，而你又裝咗嗰個嘅Apps 喺度咧，即係話係有小米健康之類嗰啲咁咧，咁其實佢會通嘅，佢就會從嗰邊咧將啲資料過落去嗰度嚟。咁如果 Apple 咧就 Apple Watch 嗰度咧，啲 Apple Watch 裏邊一啲關於你一啲嘅個人嗰啲嘅心跳啊、你步數啊咩剩嗰啲，佢就會喺個健康嗰個 Apps 度咧嚟到 keep 住你嘅，喺健康個 Apps keep 啊。咁呢度冇，我哋就唔講咁多 Google Fit。好啦，呢度落去下一個就係你個人資料，就係你可以同邊啲人咧係分享啲資料。咁你撳下睇睇咯喎。嗱，咁你睇翻咧呢度咧，譬如我個名咁就可以俾任何人啦。跟住然後就話喂，個人資料相片，咁咧我呢度咧就都係揀咗俾任何人嘅。咁你唔想俾人睇，你要撳入去咧。咁其實咧你可以改上，你可以即係自己咧改個張相上去俾人睇啊啲嘢。咁但係咧都係咁講噶啦。你喺呢度撳，可以揀張相去，係啦。咁然後咧就有冇特別都冇噶啦，係咯。咁你當然啦，我哋生日設定我哋又唔使寫啦。呢啲就因為個人私隱嘅問題，唔適宜擺太多喺度，係啦。咁就個相片都冇乜嘢，我都係用咗個簡單嘅喺度。咁其他嗰啲出生日期啊咩嗰啲信息都冇啦。咁有個電郵嘅喺度，係啦。咁又可能你都想人哋揾到你嗰啲係咯。咁其他嗰啲咧係關於咧嗰個嘅聯絡資料啦，關於一個自我介紹住啊，或者係工作咩學歷嗰啲我都冇填嘅，因為太多個人嘅資料唔方便擺喺呢度嘅。好，咁我哋出翻嚟位置資訊分享，呢度講緊咧就係話我哋一般咧，你其實可以喺個 Google Map 嗰度咧就將個位置分享嘅。但係我覺得咧就一啲嘅長者可能或者會有需要，若果俾家人知道佢上係去咗邊啊，或者方便去聯絡咧，就可以透過呢個嚟。咁但係一般我哋都唔做嘅，因為我哋平常嚟講都唔需要搞嘅呢啲就係嚇。咁其他嗰個位置下邊嗰度咧，就你可以再睇睇嘅。咁佢就問你啦，咁你邊啲人可以睇到你嘅資料咧？咁樣，咁你就可以自己去望一望喎。嗱，一查看可以使用嘅選項，咁就係我都已經全部都已經刪晒，所以你見到全部都冇嘅，係啦，都冇嘢，關閉晒。咁你再落去睇啦，係啊。嗱，我哋再嚟睇下 Google 如何運用你嘅資料改善使用體驗，撳入嚟，係咯，係啦。嗱，咁咧可以嘅咧就係話，你又可以使用嘅選項有咩啊？咁個人資料咁樣，都係好似正話嗰啲咯，又即係 update 咗，我已經正話係啦，係嘛？咁啊再查看可以使用嘅選項有啲咩咧？咁仲有呢啲嘅，就係呢幾樣嘢，Google 嘅服務嗰啲啦，係啊，冇乜，基本上冇乜特別嘅啦，已經係。嗱，呢啲嘅服務，嗱咁呢度咧就有少少特別啦。應用程式和服務你要留意翻嘅。下邊你見到我 DJI 同埋 Perplexity Ask 呢兩個咧，就係我上去 DJI 個網站咧，我就用咗 Google 呢個戶口咧嚟到登入嘅係。咁所以呢度佢呢度記錄住。咁另外咧就係 Perplexity 呢個嘅人工智能呢個嘅服務咧，佢都需要你登記嘅時候，我都係用咗呢個 Google 呢個戶口嚟去登記，所以佢喺度會反映翻出嚟俾你嘅，係啦。嗱，咁剩翻落去嘅話咧，就冇乜其他特別嘅嘢都可以啊。咁完咗呢個嘅資料隱私權之後，我哋就撳過隔離
安全性係啦，安全性。嗱，呢度安全性咧，你要留意啊。點解咧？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睇睇呢度登入 Google 嘅方式。嗱，你見到我呢個咧就已經係兩步驗證嘅。兩步驗證咧，我喺2022年3月18號已經開始咗噶啦。咩叫兩步驗證咧？你嚟睇睇先。其實基本上簡單啲講咧，如果我要指紋，其實簡單啲講咧就係話，當我用咗一個嘅login之後咧，即係話用咗密碼 login 之後咧，其實都仲唔止喎，係有第二個驗證喎，要第二個驗證。咁包括咗點啊？就係話係 Google 會喺一個裝置度發個提示俾你，喂，有人登入咯，呢個係咪你啊？咁樣，所以你見到 Google 個提示會喺個裝置。咁亦都可以咧，就係話你要去有啲驗證器。咁咩驗證器咧？咁其實就係你我等間會俾你睇睇嘅，就係話用一個都係 Apps 嚟嘅啫，其實都係，又或者係用電話號碼喺個電話號碼顯示出嚟，就 send 一個嗰啲嘅6粒位數字嘅一次過密碼俾你，咁你要打翻入去嗰啲咁都係嘅。嗱，咁係咩嘢咧？咁其實咧，你見到我喺度兩步驗證。兩步驟驗證同呢個咧，下邊呢個咧叫 Authenticator 呢個，即係喺 Authenticator 呢度。嗱，兩個都係3月18號嘅，都係22年。咁我兩步驗證就係點咧？除咗個密碼登入之外咧，我亦都會去 Authenticator 嗰度咧，係產生一組6個數字嘅碼。咁我就會喺登入嘅時候咧，佢會要求我打翻呢個6個數字落去啊。咁呢個6個位嘅數字咧，就每1分鐘咧會轉一次啊 ，random 咁轉一次。只要你打開個手機嗰個 Google Authenticator 咧，咁佢就會係佢就會生產出嚟。咁你就根據當時嘅咧，你就打入去咧就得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方便，我自己覺得都 OK 嘅，係啦。咁你要留意咧就係話，兩步驗證咧係需要好有幫助嘅。咁第二咧就係咧呢度啦，你嘅裝置。嗱，你見到咧已登入賬戶嘅裝置，咁我喺佢呢度寫咗咧，就喺我嗰個咩咧？手機度，咁一個小米14 Ultra 嘅手機係登入咗，咁呢個真嘅，我都見到。咁另外咧喺我一部 Windows 嘅電腦上邊咧，亦都有嘅。咁嗱，咁你好多時咧，你就入嚟睇睇。呢個你嘅裝置有冇啲咧係你唔熟悉嘅機，或者手機或者係電腦都好，咁啊代表緊咧你嗰個戶口咧 ，Google 呢個戶口咧有冇俾人用嚟咧？點啊喺第二啲機度咧係登入咗，你睇到喺度會睇到啊。咁所以咧你可以 check 到呢個機咧，你 check 到你個戶口有冇俾人其他人咧喺其他地方用緊嘅，用喺其他嘅機嗰度嚟嚇。咁呢度咧下邊咧就係話。喺呢度咧，你見到啦，DJ 啊同 Perplexity 呢個正話都講咗啦。我上去網站咧就登入嘅時候咧就用咗呢個 Google 戶口去登入，咁所以佢記錄咗喺度嚟。咁睇下你有冇一啲你唔認識嘅戶口而有登入咧，好明顯咧，你可以喺度點啊？就係登出去，好可能咧係人哋咧係攞咗你戶口咧嚟到登入咗去喺度，咁你都睇到喺度都可以係啦。咁就另外仲有為你嘅賬戶咧，叫啟用安全瀏覽強化防禦功能。咁嗱，我就建議咧，我哋撳入去先啦。咁我建議大家都打開呢個嘅。咁當然啦，佢係有少少呢個強化防護功能咧，都有少少。你可以睇下佢啲內容咧，到底你係接唔接受啦。咁我所認識咧就係呢啲內容咧，有啲係其實都好麻煩嘅。你要將個網站資料預先俾咗佢，咁所以你要睇下點樣樣。你到底安全好啲啊，定還是你覺得個私隱重要啲咧？咁你要權衡呢樣嘢啦。嗱，咁落到嚟之後咧，我哋出翻嚟咧，就係嗰個密碼管理工具。咁呢個咧就其實呢個暫時都冇乜特別噶啦。你用唔到就由佢啦，唔緊要啦。咁所以就你主要都係喺翻呢幾樣嘢裏邊，係啦，係咯。咁今日我哋暫時都係講到呢度先啦。我哋有時間再試。講埋其他嘅有需要嘅嘢啦。